阿 Ted 阿樂，thank you 同我哋傾下幾句啊。我想問啊，呢個係佔網角啊？可唔可以先介紹下點解你哋喺度？其實就係之前就學聯佢哋喺政府總部嗰陣時嘅一啲，即係佢哋嗰陣時被圍啦，跟住之後928催淚彈，咁就引起咗好多市民出嚟。咁我自己都係其中一份子啦。咁其實我哋雖然開頭嘅動機可能較多係關注學生嘅事，其實我哋都係想，即係香港回歸咗咁多年，都想可以有一個真普選，而唔係中央設一啲某一啲框架，令到我哋呢個普選只係一個形式上嘅，或者一個好似橡皮圖章咁嘅形式嘅普選咁樣咯。咁所以就佔領咗呢度都成個月啦咁樣。喺金鐘佢哋嗰啲學生佢哋話：我哋冇領導人㗎。呢度你覺得點樣啊？係咪你哋晚黑有冇組織啲活動啊，或討論啊？即係有咩特別啲活動喺旺角？你哋旺角個特色其實就係冇領導人啊嘛。即係如果你話有人想組織一個大會大台嘅，旺角一定係第一個反對嘅。即係我覺得係3個佔領區裏邊，旺角係最群眾自發嘅，即係佢哋最 believe 係佢哋自己嘅，唔會相信啲政黨啊、大會啊，係啦。咧最近有好多我哋又聽見有啲市民啊，特別呢個區嘅，例如旺角嘅嗰啲小鋪頭啊，嗰啲咩，佢哋話反對，因為係影響佢哋啲生意啊，係有同埋影響佢哋啲民生問題啊、日啊。你而家覺得個情形點樣啊？我自己觀察就其實開頭佔旺嗰幾日就其實啲鋪頭係閂嘅，但係好快就已經知道我哋佔領者並冇任何，亦都唔會打爛鋪頭啊，唔會打劫啊，咁好快都開咗。而亦都見到好多大陸人，譬如你而家見到街道上其實比較多係會遊客嘅，即係香港人始終好多可能翻工夜晚先過嚟，咁所以其實冇乜點影響，都係好旺啊咁樣。咁如果你睇翻數據，其實香港嘅 stock 即係股票市場或者旅遊業基本上都冇受咩影響，所以我諗呢個係一個論述咯，佢哋嘅一個想反佔中嘅論述咯。但係實際上呢個情況並唔係即係並冇咩影響咯。有冇同啲警察同佢哋有冇同佢哋來傾啊？嗰陣時啲警民關係好啲嘅時候，都仲會同佢哋傾下偈嘅。好多警員都即係至少我都傾咗2、3個啦。其實嗰陣時就即係俾警察圍緊咁啊，咁啊佢哋人牆我哋人牆咁啊傾下。佢哋都其實即係當然會即係維持治安或者佢一份工咁樣，但係佢自己都唔係其實對佔中唔係好反感啊，對整個行動可以話支持啦。不過佢當然對治安可能有多啲嘅關心咁樣。咁但係自從警棍出咗警棍啊喺呢度，咁我自己都中咗警棍啦咁樣。咁就我自己感覺就即係比較即係分隔啲咯，警民嘅關係。我見到係會有人同警察 chit chat 嘅，但係其實我主張唔好咁做咯，因為我覺得即係就算佢好溫和、好友善咁講，我覺得呢啲都係 PR 嘢咯，係即係我哋唔可以中佢哋嘅計咯。而家基本上。唔係話即係我哋係要爭取真普選，唔係話要針對警察，但係亦都唔可以忘記警權過大呢件事咯。佔金佔旺，你哋全部參加咗之後，你會覺得會對你有咩長期嘅比較長期啲嘅影響？其實即係咁樣講，其實都幾悲觀嘅，即係暫時都未見到政府有啲咩明顯嘅讓步，或者中央釋出一啲善意咁樣。基本上我哋暫時即係如果照咁樣睇，長期希望制度上有改變係困難嘅。亦都未見到香港同中央嘅一啲溝通係似乎都係單方面中央落一啲 comments 落一啲命令咁樣。咁所以如果從呢個制度嘅角度睇嚟講，其實都幾悲觀或者唔係好樂觀嘅。咁但係當然至少啦。作為我哋呢一個 movement， 我哋令到香港嘅後生或者唔同嘅年齡層，其實都就算佢支持反對都好，都多咗對呢方面嘅思考。而後生嘅好明顯都見到絕大部分嘅後生仔都對民主呢個問題多有反思。所以呢個就係喺暫時未做到任何實際 concrete 嘅一啲 improvement 喺制度嘅時候嘅一啲公民意識上嘅改善咯。我又啱啱相反喎，我又覺得。而家我哋堅持落去就會贏㗎咯喎，就會
有普選嘅咯喎。因為你見政府其實呢一個幾月啊，係好急清場噶嘛。如果你係冇影響，佢唔在乎你，唔 care 你嘅，佢又唔會咁急清場啦。即係你做嘅嘢係有用，佢先會咁急清場啫嘛。即係你見美國佔領華爾街，美國政府佢唔會理㗎，佢 ignore 咗你，佢當你冇一件事發生，結果咪乜都冇咯。但係佢而家就唔係喎，佢而家係咁急清場，係明顯我哋做嘅嘢係啱。做嘅嘢係會改變到，所以佢先咁急清場。所以我相信我哋堅持落去就會贏嘅。啊，多謝，咁有個唔同啲意見啊。有啲人話反對派講嘅嘢先啱噶嘛，反對派唔攻擊你，你做嘅嘢就冇意思啊。多謝啊。